我係柏齊啦。其實今次阿西俾我係一個攝影 project， 但係我嘅興趣其實係一個比較抽象啲嘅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嗰個部分。兩樣嘢要構上關係，其實今次嘅 project 上邊比較困難。咁所以攝影喺今次嘅 project 嚟講咧，其實退居喺一個比較次要位置裏邊喎，即係佢多啲係幫手咧去做人與人之間嘅溝通，而唔係一個所謂對 community 嘅一個 visualization 或者對 community 一個記錄，而唔係呢樣嘢。呢度啲人嗰個 community 嘅狀態比較多啲。我諗差唔多10年前啊，有個德國嘅朋友係每日翻工都係要咁樣來來回回土瓜灣同北角。咁啊幾個月之後，佢好高興同我講，佢話：我認得晒船上面啲人。我係咁樣。咁咧，我就心諗下啊，咁係咪啲船上面嘅人都係認得其他人嘅咧？其實如果啲人認得對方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嘢發生嘅咧？咁當時候阿彪用咗大概5日到先做咗觀察先嘅，望下其實邊個班次人多人少，其實氣氛係點樣樣，邊一啲船嘅航班次係我哋想要嘅，可以做訪問嘅航班咁樣。咁之後咧就做咗呢觀察之後，就跟住就係正式落去做訪問。好驚訝嘅有幾樣嘢係第一，原來好少人搭嘅船係，我哋係主要 target 咗翻工嗰班人。當初諗落嚟做訪問嘅時候咧，都會預計會有啲困難嘅，就同翻機構裏邊嘅同事大家商量嘅時候，就覺得如果係試下用寶麗來去影，可能對方冇咁大壓力喎。我哋可以即時俾翻一張相俾翻一個受訪者，佢會有多大呢個誘因，然之後俾我哋做訪問啦。同埋佢會覺得我哋好似冇咁荒謬啦，即係個成個過程裏邊。大家好，我係廖謙阿餅啦，係一個90後詩人同作家啦。咁喺5月嘅時候咧，我就參加咗藝術到家到此一遊嘅呢一個活動啦，就同一班中意寫詩、文學同埋城市散步嘅朋友咧，由九龍城碼頭搭船嚟北角碼頭啦。過程咧就喺度傾下偈啊，讀下唔同嘅詩作啊，同埋去寫詩創作嘅。其實我之前都有帶過唔同類型嘅文學散步嘅。但係咧，可以搭船喺碼頭邊一個好舒服嘅海邊海旁去散步討論作品咧，幾乎冇試過咁滯啦。咁但係咧，今次呢一個小輪詩社嘅一個文學散步活動咧，好嘅地方就在於咧，佢比起一般嘅文學散步咧，多咗好多停留嘅時間、空間、機會啦，等我哋去靜靜地一個人咧去讀作品啦、思考啦、觀察、想像城市啦。去培養自己嘅創作嘅一個靈感啊，或者一個屬於自己嘅時刻嘅。咁因為喺呢一個由九龍城碼頭去到北角碼頭嘅15分鐘嘅一個好合適嘅船程裏邊咧，我哋就可以有一個好好嘅距離去觀察、去閱讀、去想像，自己有自己嘅空間，同外邊咧好似有一啲若即若離嘅關係。咁我覺得距離就係令到我哋喺生活裏邊可以有機會去發掘多啲創作嘅靈感啦，去做多啲好嘅創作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條件咯。咁有啲同學嘅作品都好令我驚喜嘅，例如佢哋會用一個科幻 AI 嘅角度去想像點樣去寫詩啦，或者用一啲拼貼詩嘅方法去寫詩啦。咁大家亦都好真誠同好投入咁去分享自己嘅創作，咁其實都俾到好大嘅刺激同埋豐富咗我哋嘅呢個活動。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想像，就好似對住個城市、對住個海，我自己嘅創作可能會諗多啲同自己嘅成長啦、歷史有關多啲嘅一啲故事，但係唔同嘅朋友就有唔同嘅故事擺入去啦。咁我哋呢一個城市啦，喺海邊散步創作嘅聲音咧，先會更加豐富咯。今次呢首時輪呢一首我嘅詩作咧，係為咗今次到此一遊呢個活動去寫嘅。咁因為關於我哋以前嘅祖輩啊，我嘅嫲嫲祖母啊，點樣嚟到香港生活嘅一個故事啊，咁令到我自己係有啲啟發啦，有啲感覺啦。於是就把握呢個機會去創作咗呢篇作品。我自己最滿意或者覺得最重要嘅一句咧，就係詩嘅最後一句：秀舌窗外，世界依然半開啦。點解我覺得係咁重要，或者我自己都滿意咧？係因為我覺得好似用咗一個意象或者一個有距離嘅畫面啊，喺船上面，我哋不斷漂浮飄蕩啦，望住一個好似生鏽嘅船窗，出邊係一個變幻莫測嘅世界，變幻莫測嘅海。大
大家好，我係車婷，我係漂流畫室嘅一位導師啦。今日就同咗好多唔同嘅學員會一齊搭船去到紅磡碼頭，大家一齊宿舍嘅一個工作坊。咁我哋一開始咧就喺糖水道碼頭度集合啦，教咗學員原來如果大家冇好多寫生嘅經驗，其實原來用少啲嘅顏色去描繪啦，之後咧就會入咗北角碼頭等船嘅地方啦。原來咧去紅磡咧呢個船程咧只係得8分鐘咋，即係比起之前喺土瓜灣喺九龍城碼頭去到北角咧船程咧仲要短4分鐘添。咁所以咧我哋之前係會有多啲練習啦，咁俾大家學員有一個 warm up 咗，然之後先跑馬咁樣，一定要喺8分鐘裏邊將自己最有感興嘅嗰部分去畫落嚟咯。有啲咧就會見到出邊船搖晃緊嘅風景係點樣，都好吸引到佢哋眼球咯。佢哋就會喺一個咁短嘅時間將呢一個 moment 係 capture 落嚟咯。學員佢哋咧會畫一張好似清明上河圖咁，由左至右咁樣畫一啲唔同嘅寫生內容啦。咁希望係大家喺紅磡碼頭裏邊再做多啲唔同嘅觀察咧，係令到自己嘅作品更加完整咯。唔同嘅學員咧，原來佢哋睇到嘅內容咧，佢最有感興嘅部分咧都唔同喎。今次咧嘅呢個咁流動嘅一個寫生嘅方法咧，對佢哋嚟講係一個好細微有感興嘅部分開始去描繪，對佢嚟講係一個好有趣嘅一個寫生體驗。大家好，我叫 Seven Elephant 啊，我就係今次一個到此一遊呢個藝術計劃入邊咧，搞一個即興音樂嘅工作坊，同埋一啲參加者啦，對朋友仔一齊咧，就喺4月中就有一個導賞團，咁我哋就一齊去探索下附近嘅社區啦，唔同社區啲歷史典故啊，或者係可能睇下社區個面貌咁。咁當日我哋都同埋學員一齊咧，去用手機記錄低一啲大家覺得個社區特別有趣，會想去記錄嘅東西。咁然之後，我哋之後就有個 workshop 啦，咁就用翻嗰啲大家記錄咗嘅東西作為靈感，咁樣去做一啲唔同嘅歌出嚟。咁唔同嘅段落，咁我哋就構成咗我哋最後就有一個20分鐘嘅作品咁樣。即興音樂咧，簡單嚟講咧，就係五根譜彈啦。但係我哋今次做呢樣嘢咧，就比較現代音樂出發點嘅一啲即興嘅創作，追求唔同聲音嘅質感，追求唔同聲音嘅探索，將一啲日常啲 object 俾到音樂，或者係現代音樂少少嘅 approach 咯。首先呢個 workshop 咧係一個冇門檻嘅 workshop 啦，就係任何人都可以玩嘅。當你冇一個技術嘅一個支持嗰陣時咧，你即興音樂呢個 approach 就最容易去做到，將一啲大家嘅諗法變成一啲即係音樂性嘅東西。學員搜集翻嚟嘅唔同嘅聲音嘅碎片啦，或者係可能影像啦，入邊嘅東西可能係風聲，可能係海浪聲，可能係船嘅引擎聲，可能係入閘嘅聲音。咁呢啲嘢點樣可以用唔同日常嘅樂器，或者係一啲唔同國家民族樂器咁樣點樣去轉換成為音樂，而即興音樂就俾咗一個可以咁樣做嘅自由度同埋空間。咁即興音樂即係我哋之前 workshop 入邊，大家都係錄音為主啦，咁所有嘢都係可以有唔同嘅 take 數可以控制咁樣。咁嚟到一個現場嘅環境嗰陣時，我哋着重嘅係點樣去玩呢啲樂器咯，喺一個既定嘅框架入邊玩一啲 concept。咁我哋喺演出之前，我哋會夾定大家呢個演出有幾多個段落，咁令大家可以即興得嚟，大家喺一個少少嘅框架入邊就好自由咁去玩咁。我覺得今次我哋嘅創作就係用咗社區本身嘅聲啦，啲 free recording 去做嘅，就轉成一個藝術。咁喺一個社區入邊出現嗰陣時，會刺激到一啲新嘅對話同埋想法咁樣。我覺得係好三文治式嘅。咁首先我哋有一日就喺渡船度打開個指感官啦，去錄低唔同嘅聲音，渡船上發生咩事。咁之後第二次咧，我哋就一齊去 jam 啦，都幾得意嘅。咁就用翻唔同嘅樂器去模仿翻船上面聽到嘅聲音，再加自己創作嘅。咁今日最後一次咧，就一齊係一個公眾嘅表演啦。咁就用翻唔同嘅樂器同埋當下感覺 flow 呢個感覺嘅。
因為我係之前完全冇玩過英樂嘅，我係一個有啲音痴嘅人嘅。同埋我知原來我唔係好擅長英樂，但都可以用嗰種方式係創作啲嘢咯，我覺得好有意思啦。